區幾千錢嘅買賣，上官人都要同我爭啊！大俠，救下我爹啊！邊有咩大俠啊？我只係個標人，嚟呢度就係為咗殺你阿爹。我唔信做個左驍騎尉嘅人會咁糊塗。當年有驍騎尉都係咁講，俾你個一屋寶貝，我只係信過爛銅爛鐵。又係個蠢材。一齊殺出去！我想投射呢個8000錢嘅人頭，就歸你啦。咁你唔死得啊！唔識偷佢嘅人頭，只係值2800。佢太快啦！你唔係雙頭蛇咩？安樂日子過耐咗，看家本你唔記得晒啦！雕蟲小技，喐手啊！